大家好，我係杏花村世紀21物業嘅經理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咧介紹一下杏花村。咁杏花村咧係屬於一個低密度嘅大型屋苑。咁你睇下啦，本身咧佢個西咧有咁大嘅，咁佢有6504伙。咁同埋咧杏花村咧就呢一度亦都有一個即係都幾大嘅商場啦。東翼咧就係做咗呢個運動嘅 outlet 啊，咁大家都有時收到啲推廣啊各方面。咁如果喺西翼嗰邊咧就係呢一個民生嘅商店，面喺地下就大部分咧都係食肆，咁都係一條食街。咁杏花村亦都有佢個會所啦，咁就個康樂設施咧都係即係好多嘅啊。咁綠化咧亦都做得好好啊。咁希望跟住落嚟可以幫大家喺杏花村度置業啦。